主角出場啦！好嘛，嗱呢一位咧係我個好朋友啦。喂，白道啊，你喺邊度啊？喂，等埋我啊，布斯！啊！我個殼咧，哎呀弊啦！睇下你啊，成日都咁烏龍噶。呢啲樹莓梗係好好食噶啦，我唔客氣啦。係啊，布斯啊，呢啲木筏唔錯啊，好食啊，好食啊！呀！呢度係森林嚟喎。哎呀，係瀑布啊！哎呀，不得了啦，快啲救我啊！唔好啊！哎呀，唔好咁啊！哎呀，慘啦！哎呀！弊啦！哎呀，唔緊要，我馬上同你砌翻佢啊！嘿，砌龜殼好容易啫嘛，話都冇咁易啦，好快砌好噶啦！嘿，砌得靚唔靚啊？哦，仲有一塊喎，嘿，搞掂啦，哈哈。好，等我喺度起翻間屋先。首先呢，要搵條木嚟做柱啊。哎呀，啱使喎啊！又會咁嘅？哎呀！對唔住啊，我唔係有意噶，放過我啦！哎呀！對唔住啊！好啦，我同你整翻一句啊！哎呀，拜拜啦！而家安樂晒啦，好嘢啊！以後做嘢小心啲啊！如果起翻間屋咧，就唔怕日曬雨淋啦。係啦，屋都冇間係好煩嘅，好彩我有個龜殼可以當屋住啊嘛。係為食鬼古老蜜收嚟噃。吓，正因係衰神嚟嘅，成日捐個頭入地下度，家又係搵蟲食頂啊！喂，古老蜜收啊，唔好阻住啊，去第度搵食啊！聽唔聽到我講啊？走啊！唉，我叫你走啊，你聽唔聽到啊？好，你唔肯走啊嘛？我有辦法叫你走嘅，睇住嚟。覺得點樣啊？嘿，唔好搞震啦，古老蜜收。哎呀，真係激氣啊！
嘿，好嘢，卒之起好啦，幾靚。好，我啲水嚟先。啊！喂喂喂，係呀，唔好飲晒啲水得噶。哎呀，飲晒點開水嚟得噶？嘿，嘿，好嘢咧！嘿，攞水嚟啊！喂喂喂，我就係要水啊，唔係要飲咁多啊！好啦，夠啦，應該夠水噶啦，山掣山掣，太多啦，快啲山掣啊！哎呀，做乜嘢啊？你嗰啲係泳池嚟咩？走啊，走啊！哎呀，快啲走啊！我冇眼睇啊！正春菜嚟嘅。好啦，而家起埋個屋頂先，好快就搞掂噶啦。真係激氣啊！唔嬲細係假啦。呢啲叫做報應啊！哦，乜咁快有人客嚟噶啦？係大嘴鳥喎，嘿嘿！哎呀，仲係夫婦添啊！哎呀，唔止兩個，仲有 BB 添，有冇搞錯啊？即係成家嚟啫！啊！哎呀，咁大個嘅 BB 仔啊！睇下先。哎呀，係蛋嚟喎！冇錯啦，大嘴呢個 BB 仔係由蛋孵出嚟嘅。好，我睇你幾時先孵到出嚟？哎呀，咁細個咁百厭噶啦！好，而家學飛啦啊！飛啦！哎呀，乜咁蠢噶？咁都唔識飛？都為你累佢哋啊！嘿，馬達道啊，我間屋整好啦！好嘢啊！哎呀！去啦，叫朋友嚟參觀下啦哎呀，道門咁實嘅，你我開唔到噶。大家出力推開佢啦，推啊！嘿，犀牛啊，啱啦，麻煩你同我整我道門啊！喂，忍住啊，冇咁大力啊！喂，哎呀，斬啦，冇啦！想攞命咩？唔使啊！哎
呀，真係多得你啦，犀牛，我成間屋冇晒啦。花道門仲喺呢一度啊！哎呀，得個做字，而家得個吉啊！